香港政府設立之後賣得最勁的第一個樓盤就是這個 Bavaria Place， 有一個大手買家一個人買了24間，即是兩打西餅。它的景觀挺闊的，這裡全部都是市區景，而且離個直結尾站是相當近，大概5分鐘步程。它是分為兩期的，第二期未賣的，第一期就 L 型，有個大型的會所，下面就商業街 OK 的。我們看個示範單位，425呎的三房啦，好誇張，入嚟望下玄關啦，做了一排過的廚房，就一字型的。你看到它是犧牲了的，它真的犧牲了，真的很小，连台面都没有。要额外台面呢，这里有个台可以拉出来做一下的。那楼底就想办法去设计一下。有个露台就以这个 size 来讲，就个露台偏大。有样好处就将其中一个洗衣干衣的功能就搬咗嚟出面，去烫衫晾衫 OK 嘅。Never mind， 咁呢度就是梳化电视，简单啦。第一间房呢度2米乘2米。咁 OK 嘅，正正方方。啊，呢個浴室我覺得係整得靚仔嘅。呢個有個台面啦，有個坐姿啦，洗手盆，足夠嘅空間擺嘢啦。然後一個淋浴區，最起碼喐到啊呢個。然後再轉嚟就係一間房，比頭先嗰間再大少少。咁張床就咁擺啦，擺完之後呢度擺個衣櫃。咁冇其他功能嘅啦，最後一間房都係同頭先嗰間房差唔多，都係一面落地大玻璃。所以如果你真係要住呢啲，就要諗辦法點樣令到間屋更加實用。如果我呢，我會拆咗其中一間房俾廳用，即係420幾呎做兩房。如果呢個户型要做得靚仔啲咧，就拆呢、這個，再拆呢、這個，拆呢縫同埋呢縫。呢、這個走廊位都係變成廳嘅一部分，一個長廳，咁兩間房又唔會騷擾，廳又大少少，成個户型就靚仔啲，但係就400幾呎變兩房，我覺得 good 嘅。以前賣呢啲單位都係大概14000賣到去18000嘅尺價，但係呢只即賣完㗎啦，所以你想賣都賣唔到，拜拜。